Hello， 大家好，阿英係啊。今期阿綿綿幫大家介紹一個二手房。咁唔知有冇觀眾中意橫廳咧？首先呢個小區咧19年就已經建成嘅。咁呢個小區咧總共咧佢就10棟樓組成嘅，有商業啦，有疊稅啦，同埋有我哋嘅高層啦。咁高層咧其實係分咗4棟高層。阿綿綿企喺而家呢個位置呢一棟高層咧，景觀係最靚嘅。點解咁講？一陣上去先睇。咁呢個小區周邊係咩咧？佢東邊咧其實咧就會對住萬豪酒店啦、5星級酒店啦。其實個總層高咧係成個金灣嘅地標建築物，215米高。咁佢22樓以下咧，全部都係萬豪5星級酒店。如果平時你去接待朋友啊，仲有我哋家屬啊，翻嚟呢邊住，其實幾好嘅。好啦，仲有佢背面啦。小區嘅背面過條馬路啦，就係一個10萬平方嘅綠地大草坪啦、公園啦，跟住有網球場啦、籃球場啦、羽毛球場啦，即係小朋友同老年人玩嘅全部都有晒。好啦，唔單止喺我哋南邊直行大概500米就去到金灣華發商都啦。咁吃喝玩樂全部喺晒呢度。咁仲有就係我哋見得到金灣嘅地標建築物蝴蝶形狀嘅藝術中心。好，咁而家我哋現場帶你睇樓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出到嚟，其實呢個戶型咧屬於係一梯一戶。因為其實佢係一個板樓嘅結構嚟，呢棟樓非常之好。好啦，咁我哋屬於係獨門獨戶咁入嚟啦。其實入嚟之後咧，我哋先見得到一個住女門。其實住女門密碼鎖都係當時候個高標嘅交標準嚟㗎。咁啊入嚟呢間屋131平方，入主題。主題係咩？主題首先係呢個景觀啦。呢個景觀非常之靚。而家我坐喺一個大橫廳度，見到個大蝴蝶同埋一個湖景。仲有我哋金灣嘅地標建築物萬豪酒店就喺我哋前面啦。所以呢種咁嘅景觀翻到落嚟，你會唔會覺得如果我係翻嚟呢度居住，翻邊度假或者翻嚟感受我哋珠海航空新城呢個核心嘅地塊，呢套屋情緒價值俾到我哋滿一滿？係啦，唔知呢個景觀有冇人中意呢？好啦，咁我哋細翻睇翻呢個戶型。咁呢個戶型嚟講咧，佢係一個橫廳結構。如果中意橫廳結構嘅觀眾朋友，其實可以留意下呢間屋嘅。咁呢間屋咧，其實總價咧就288萬嘅掛盤價。好啦，咁我首先從大門呢邊入嚟去分析呢間屋啦。咁入門口咧，佢呢個橫廳咧就避開咗會對門啦。咁入嚟之後，佢係對住一個鞋櫃嘅，鞋櫃儲物空間咧其實係足夠嘅。跟住入嚟呢邊咧有間房。咁呢間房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考慮俾長者啊。或者就係有時啲親戚朋友過嚟呢邊居住都得。咁當時業主咧其實都買咗一套新嘅家私擺度未用過嘅。咁如果你要買呢套嘢都係送晒俾我哋。好啦，咁再嚟翻呢邊一行過嚟之後入門口，我成日感覺到呢個大橫廳。呢個大橫廳可以去到7.2米。咁咧仲有就係我哋咁嘅深度咧，佢要去到5米嘅。咁最主要一樣嘢咧，佢個陽台呢邊啊改造性非常之大。因為呢個陽台係我所見到而家嘅闊度。見到嚟講係比較闊嘅，點睇？我一個人1.75米，咁你睇下佢嘅呢個位置其實係闊過我嘅，咁所以佢呢度咧大概有1.8米。如果1.8米咧，如果我哋需要改良嗰種咧，就係把呢個陽台通鋪出去，做咗個落地玻璃窗。咁呢邊咧就用翻埋我哋嘅廳嘅位置，咁啊更加之闊啦。咁有個缺點就係我哋少咗個叫做生活陽台，係啦。咁呢樣嘢咧就係睇我哋自己去點樣衡量翻，就係因為呢個景。好啦，橫廳結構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我哋嘅餐廳啦，咁餐廳對翻嚟呢邊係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嚟講，如果按照131平方啊，我個人認為呢個廚房係細咗少少，佢只要做到個 L 型咁抽油煙機、煤氣爐啊，咁仲有就係熱水器都係交標。咁而且廚房呢個窗位望出去咧，其實可以見到我哋嘅金山公園啊，呢個球場啊，同埋個公園景觀。咁如果喺度煮飯煮餸咧，其實都算係比較舒服嘅，因為我哋都知道你係洗菜煮飯係其實好枯燥無味。咁然之後你喺個窗度出邊咧有個生動嘅景觀咧，其實俾到我哋另一種享受。咁仲有一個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個廚房仲有一個好嘅位置就係呢度可以擺個大嘅雙門冰箱，係啦。咁呢個可以俾佢點個讚。好，再嚟分翻我哋其他細間房。咁呢度一間啦，屬於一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咧，其實如果我哋按照中意打麻雀或者中意飲茶嘅，我可以改成茶房。咁呢個茶房咧，其實佢就係朝北邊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對翻我哋睇得到我哋嘅全季酒店啦。咁而家住過觀眾朋友都知道嗰條馬路就係啦。好啊，再嚟翻呢邊啦，主人房同埋我哋嘅客廁。咁呢間房咧獨特之處，佢有個叫做所謂嘅落地窗，所以呢間房入到嚟感覺咧就好光，而且咧呢個業主咧佢都預咗呢間房係攞嚟居住嘅，因為光線俾到我哋感覺咧十分之舒服嘅，係啦。咁再嚟翻我哋嘅客廁呢個位置啦。咁客廁嚟講咧，其實個位置中規中矩，唔大唔細，其實該有個配套都有晒啦。
咁我哋覺得就少咗個暖風機啦。好啦，就睇翻個主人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入到嚟俾我一個驚訝喎，就好似而家都有個大型嘅 L 飄窗喎。咁而家好多4代產品啦都有呢個產品。咁呢個產品其實係19年嘅產品嚟喎。呢個主人房俾我哋感覺咧就會好舒服啦。咁而且個陽台飄窗嘅位置唔算話特分之大雅位置。咁仲有就開發商其實諗到好多細節嘅嘢，佢做咗2面嘅衣帽間啊。咁衣帽間衣櫃儲物空間咧就非常之多啦，非常之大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我哋所需所要嘅嘢嚟嘅。好，再嚟翻我哋個套廁。咁套廁嚟講咧，佢呢度都算係高標電動馬桶啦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叫做控乾毛巾嘅掛件啦。咁呢樣嘢都係一種好嘅細節嘢。咁仲有就係我哋沖涼嘅位置啦，仲有我哋刷牙洗面用個鏡櫃啦。好啦，咁就而家就我哋所講就介紹緊呢套房。咁其實呢套房131平方嚟講咧，其實有好多觀眾朋友如果睇過我哋頻道，如果了解過航空新城嘅，如果係中意橫廳嘅，其實呢個橫廳咧其實係比較舒服。如果中意景觀嘅朋友去了解呢套，如果你係對比其他戶型嚟講咧，我哋都會諗過，你對比中海十里觀瀾，咁呢個129同埋131咧，我覺得佢就有少少面積俾我感覺咧就細咗啲啲。咁但係對翻於呢個戶型，呢個朝向就係呢個位置，仲有呢個陽台，因為每個戶型都係佢特點同埋佢缺點嚟嘅。呢個優點咧，其實就係景觀大於我哋戶型嘅感覺咯。咁所以睇下我哋觀眾朋友有冇中意呢個景觀，如果中意睇翻戶景，特別呢個戶你冇睇少佢，夜晚嘅感覺非常之靚，佢可以享受到我哋航空新城2大嘅核心建築物啊。所以我哋住喺呢個位置咧，你要睇到湖景，其實航空新城得2個盤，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所在呢個盤啦，龍湖嘅圓柱台；另一個盤咧就係我東邊頭嗰個華發之前開盤嗰個盤啦。好啦，如果有關注橫廳結構觀眾朋友咧，可以聯繫我哋，咁我哋帶你現場睇樓啦。記得訂閱同埋點讚，如果有要求同埋需求，可以聯繫我哋啦。咁呢期綿綿介紹到呢度，咁我哋下一期有咩好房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